你嘅故事感悟自己嘅人生。喂，你好啊，匿名連麥。你好啊，小燕姐姐。係你好啊，你係分享你嘅故事啊，定係買嘢噶？分享故事啊。咁啊，咁你講啦你。小燕姐姐啊，其實我就有件事早就想同你傾下啦，但係呢冇開咪啊。即係其實我老公呢，3年前翻屋企就心肌梗塞過咗世啦。當時呢，佢個一個朋友飲大咗，就3更半夜打電話嗌我老公去車佢。當時呢，我老公就將佢送翻屋企，然後翻屋企又開始唔舒服啦。然後呢，你係咪開咗擴音啊，姐姐？係啊。你嘅意思呢個叫阿靈物嘅物啊，你等等我吓，我睇下佢揾你做乜嘢先。揾我，你等我1分鐘吓。做乜鬼啊？阿物哥，倒數第1咪嗰個物哥，你揾我做乜嘢啊？冇做乜嘢。冇有嘅，咁你叫我連上嚟，你係做乜鬼啊？唔係，我啱先聽到嗰個靚女喺度叫啫嘛。咁冇有嘢噶嗬？你單身噶係咪啊？係啊。唔怪得啦，你要唔要開視頻啊？使啊。你今年幾大個噶？我今年41咯。41都冇結婚啊？係啊，搵唔到啊。你係咪叫阿麥啊？唔係，叫寧啊。唔好意思叫咩啊？叫南寧嘅寧啊。唔好意思，叫阿寧啊。咁點解個字咁？個寧你唔識咩？個寧咩？對唔住啊。我啱煮咗飯，食咗飯。對唔住。唔好咁。對唔住。原來你叫我玲啊？點解我叫你咁密嘅？咁你食咗飯未啊？我食咗啦。好心你唔好寫個繁體字啦，陰公。咁又叫難聽，唔係我個名叫做寧啫嘛。專登嘅你，我話俾你知，專登嘅你呢個人。唔係，我話我個名叫做寧，我就打個寧，打個名姓啫嘛。你寫你唔好寫心筆字啦，多謝傻姑，專登混淆我呢啲大學生，我話俾你知。你咁叻女，邊度會到大學生啊？係嘛？你真係冇素質，我話俾你知。好心你唔好寫心筆字啦，我哋直播間個個人都唔識噶，你知唔知啊？誤導我。你咁叻女，咁可能冇識啊？咁啊，係嘛？算啦，我專登噶咋，我識噶，我就係咯，你話你咁叻女，你話冇識啊？我識噶，你哋唔好話我啊，我識噶，我專登噶咋，我哋直播間好多人唔識噶，我先至咁樣咋。你氹人哋開心嘅。嗱係咁先啊，麥哥啊，阿玲哥啊，唔好意思啊。冇事。哎呀，阿姐姐你講啊，姐姐。即係話我老公啊，從佢翻屋企之後呢，翻屋企佢自己翻屋企就唔舒服啦，然後呢，送到醫院。即係你講嘅係你老公3年前過咗身係咪？係啊。係咩問題過身㗎？係心梗係咪啊？係啊，心梗啊！當時佢呢送啲朋友翻屋企飲醉酒咗，送咗翻屋企。之後佢自己翻到屋企就開始唔舒服啦，送到醫院就來唔及啦，佢就過咗身。當時我啲細路先6歲，你話我嘅老公係咪好無辜啊？你老公係好無辜，但係呢個係意外喎，姐姐。之後我老公朋友知道我老公過咗身，佢哋屋企好有錢嘅，之後佢就攞咗10萬蚊撫慰金過嚟，但我老公好後生啊，先30零歲。當時我老公嘅朋友呢，喺我老公過咗世之後，就幫我喺佢工廠安排咗個職位做文員嘅。工資其實都唔高，就5000零蚊，但係好方便我照顧啲細路。你咩學歷㗎？我咩學歷啊？我方你唔方高噶啦。冇嘢，你講啦，你繼續講啦。方便我照顧細路，但係我同你講就從我老公
走咗之後咧，我一直都係一個人照顧啲女，我而家問你啊，你咩學歷㗎？初中學歷啊，小賢姐姐。初中學歷啊，初中學歷你走去做文員，你5000幾蚊個月都唔係好高喎。係啊，但係佢好方便我照顧我個女啊。哦，咁啊係啊，你應該叫佢俾個經理你做啊嘛，點解佢唔俾你做經理嘅？咁我都做唔到嘛，我先初中學歷，咁我都自己都。咁你而家先知啊？咁我自己都有分寸嘅。咁好啦，其實做總經理好啊。做唔到啊！即係佢，我都明白佢意思，俾份工我做就方便我照顧我女。其實你應該咁樣嘅，唉，你算啦，叫總經理助理其實都好啲嘅，你個總經理又可以啦，做文員仔呢就低少少噶啦。咁工資係低咗啲，都想做經理，但係經理工資高，但係自己都明白做唔到啊，係嘛？咁啊係啊，工資係低咗啲啊，你都想做經理啊，我都想做啊，係啦。想做但係現實係做唔到嘛，係嘛？工資但係有5000幾蚊都好滿足啦，即係可以照顧到我細路。啊，咁你點啊？咁你而家想點啊？即係前2日我女發燒，我就叫嗰個朋友幫我車我女去睇醫生。當時呢，我都唔知佢老婆要生細路嘅。啊！我知道咁多年，佢老婆一直對我有意見。點解會對你有意見呢？因為佢有時候啲女唔舒服啊，會麻煩到佢老公嘛。咁你點解要麻煩佢老公呢？我老公會走都係因為半夜車佢老公翻屋企啫。如果唔係唔車佢老公翻屋企，咁冇呢件事咯，係嘛？咁我老公咁後生，我一個女人帶個女，係嘛？咁係好多唔方便啊，需要幫手啊嘛。咁啊，咁其實你應該叫佢呢去請個工人嚟服侍你，咁樣咪好啲咯。咁我咁後生，我先30零歲，咁我自己都可以照顧到我女噶。咁你都可以請個工人嚟照顧你噶嘛，幫你照顧下噶嘛。咁我先5000零蚊工資就照顧我女同俾我女讀書，生活費都只係剛剛好嘅啫咋。咁你叫佢請啊嘛。咁佢俾份工我做就已經好好啦，係咪？咁你想點啊？你連上嚟？即係因為佢朋友有錢，好有錢嘅。有幾多錢啊？佢有工廠有鋪，係嘛？我即係依家咧。佢有工廠又有鋪啊？哦，咁多錢㗎？哦，咁我哋當時你老公死咗，佢賠咗幾多錢啊？攞咗10萬蚊咁少過嚟啊？係啊，即係賠咗10萬蚊啫，就係依家啲社會10萬蚊真係好少㗎。你使唔使佢？你不如叫佢俾埋間廠，你俾埋個鋪位你好過啦。咁又唔係，咁佢都有一半責任噶嘛，咁佢自己都好內疚，佢知道我細路唔舒服都會主動過嚟幫手噶。其實呢，我話俾你知，如果俾我呢，我肯定要問佢呢，攞佢一間廠啊，有鋪位嘅話，求其一間廠嗰度俾半股份，同埋呢間屋呢，如果有鋪位呢，轉個鋪位就夠噶啦。咁佢有份工俾我做，平時照顧到細路，其實都已經係幫咗我好多啦。咁你想講啲乜嘢啊？就係因為我個女唔舒服，佢送咗我女去睇醫生。嗰日佢啲老婆生仔，但係我真係唔知道啊！當時我女發燒呢，我就想嗌佢車我女去急診。我開咗藥翻屋企，我自己就開始唔舒服啦，頭暈啦。然後呢，我就嗌佢喺我度留咗一夜，幫我睇下啲細路。佢就係早上7點離開嘅。
當時咧係佢自己晚上關機，因為佢驚佢老婆同佢嘈交。哦，就咁，之後佢老婆預產期應該係呢個月底嘅，佢唔知佢老婆突然間就搬宿去醫院生咗蘇蝦啊嘛。而依家咧，佢老婆就知道嗰日我朋友去咗邊度，去咗我嗰度。去咗你嗰度幫你照顧你屋企嘅嘢，幫你照顧個女係咪？係因為我女唔舒服嘛，之後喺醫院翻去之後我又唔舒服啦，之後我就嗌佢喺度幫咗我睇一下我個女。點睇啊？咁我唔舒服，咁我女係發燒嘛，咁肯定係要監測佢有冇再發燒啊，食咗藥之後啊，係咪？哦，咁然之後咧？之後咧，佢就同我朋友嘈咗起身，之後嗌佢老公唔好，叫我再去佢工廠翻工啦，準備唔同我嚟往啊！我聽到就特別傷心。我見到你，我話俾你知，我真係唔知點算啊！你老公死咗，你難唔難過嘅其實？咁肯定難過啦，我特別。倒數第一咪，你好 Hello， 你好。喂，姐姐，我想問下你，嗰晚係照顧你定照顧你個女啫？你講嘢都冇個邏輯性嘅。其實佢係咪經常喺屋企照顧你嘅啫？唔係啊，佢照顧我個女啊。你講嘢可唔可以正常少少啫？唔係，我想問你，你生到好靚女嘅咩？冇。咁冇人哋憑咩照顧你個女啫？你個女關人哋咩事啫？咁佢係因為我老公係因為佢。咁你咪告佢咯。行法律程序咯，該賠嘅。佢當晚出席酒會嘅，如果你先生真係因為呢個事情，係個個都要賠㗎，唔單止佢㗎。你驚咩啫？但係點解要扯住佢嘅？飲走咗佢害死我老公喎。咁你老公當晚飲酒有幾個人先？係咪得佢一句先？係我老公翻到屋企係冇事㗎，係車佢翻。我而家問你，你當晚你老公飲酒當晚有幾個人？我同你講，你老公當晚飲酒係因為飲酒而過身嘅。個當晚嗰啲人係一個都走唔甩嘅，唔係單止佢。我老公係揸車去，佢係冇飲酒㗎，點會飲酒啫？咁佢究竟飲酒死嘅定係唔飲酒死嘅，姐姐？我老公係冇飲酒，送佢。咁冇飲酒，咁佢冇飲酒死，咁點解你朋友又要賠10萬俾你啊？因為我老公係車佢朋友翻屋企之後先走㗎嘛。咁你老公又冇飲，咁你老公究竟因為咩嘢死㗎？你好亂啊！緊啊，心緊啊！咁你心緊唔關你朋友事㗎？點會唔關啫？如果佢翻屋企冇車佢翻去嘅話，喺屋企。咁佢就算冇車佢翻屋企，佢喺你屋企，佢都會心緊㗎。心緊唔係因為車人翻屋企先會心緊喎，姐姐。你其實同呢個男嘅係咪之前一直有嘢嘅啫？點會有嘢啊？咁如果係咁，佢喺屋企嘅話，我發現咗係唔係可以及時咁送佢去啊？咁你又話你又話佢車咗佢朋友翻屋企，然之後翻你屋企喺你屋企突然間走，送到醫院嚟唔切，咁你究竟前言不搭後語嘅？喂，小袁姐姐，唔係，當我講嘅係啱㗎啦，姐姐啊，你認為人哋害死咗你老公，咁你仲麻煩人哋做咩啊？即刻將佢告乜係啦，賠多啲銀紙俾你係啦。仲有一個問題，你成日都話佢送完你個女翻去之後唔舒服，係咪隻西唔舒服啊？講呢啲嘢，我直照啲啫嘛，咁講咁多隱晦做乜嘢啫？邊一個男人知道自己個老婆馬上要生啦，就要關機嘅啫？早就已經有路啦，你連上嚟想講就講，你就實話講，究竟有冇路，有冇搞過，有就有，冇就冇。係啦，即係我意思就係你實話實說，唔好成日喺度講呢咁無用嘅嘢。你前言不搭後語都唔符合邏輯嘅。等等，又話你老公飲酒，咁如果係飲酒，你當晚飲酒嘅全部都要賠俾你。你點解係要扯住呢個人咧？我哋都冇嘢，我哋係清白噶嘛。你清白，你個女唔舒服，你人哋留一晚喺度做乜嘢啊？多鳩。OK，你哋清白嘅，咁你又話佢害咗你老公，咁你仲對佢咁好做乜嘢啊？你仲麻煩人哋做乜嘢啊？乾脆攞一筆大嘅錢要佢。佢啊，係佢覺得佢為咗我老公死咗，佢內疚啊，叫內疚就只有一種可能性，就係你老公知道你兩個有嘢，突然間身感。點會突然間？如果我老公喺屋企咁，我肯定可以早啲發現啦，係嘛？佢老婆依家想我走啊，唔想我喺佢哋工廠做嘢。咁你咪走咯，你走係啱噶。咁
佢都唔願意賠償，我點叫佢賠啊？咁佢點解要賠償俾你啊？程序咯，唔係啊，佢根本阿姐姐，你老公係心肌梗塞死嘅，佢點賠償俾你啊？點解要賠償啊？咁係車佢翻去先發現呢個先發生呢啲事噶嘛？如果係咁樣就死啦！我話俾你知，佢初中文化係咁上下噶。咁佢咪賠咗10萬蚊噶啦？咁依家啲社會賠10萬蚊好少係嘛？人哋人道主義俾咗10萬蚊你啊，姐姐。咁佢哋屋企好有錢噶嘛？佢而家嘅意思即係你賠10萬蚊唔夠，你一賠埋個老開始就公，賠話佢埋間屋企好有廠。錢，一開始連上嚟就開始講佢屋企好有錢，咁我就直接問你，你依家想點？直接講你嘅目的。咁我個目的我就係想留喺呢度，佢老婆留喺呢度每個月5000蚊唔夠㗎，邊日夠啫？你乾脆講你想幾多？你問下直播間啲人大膽算可唔可以啲講啦，幫到你？姐姐你連上嚟咧就唔好浪費大家嘅時間啦，大膽啲講你要幾多？喺工廠度做嘢。人哋個老婆而家唔俾你喺度做邊度都可以打工嘅，啫，係咪先？邊度都可以打工嘅啫，點解係都要留喺呢度打工咧？咁喺佢呢度打工都方便我接細路係嘛？喺邊度打工可以咁方便啊？我你姐姐唔係喎，你快啲離開呢一度，揾一個好啲嘅老公，嫁咗佢，有人養住你，更加唔使做湊細路，更加係方便嘅。我而家有啲明又生一個女仔，我同你講，姐姐，我同你講，你而家你再唔走咧，佢老婆真係咩嗰陣時候，你連呢5000蚊都保唔住，仲有佢之前俾你嗰10萬，人哋都會攞翻嚟。你憑咩攞人錢啊？你渣都冇，我同你講。發生啲咩事？佢如果佢心冇事，佢點會賠10萬蚊俾我啊？你而家離姐身有冇事姐，先？人哋係人道主義俾你嘅啫，我相信。咁佢肯定係心裏有鬼啦。點會啫？如果係咁樣，我1分我都唔俾你，我同你講。思源姐姐，佢啲故事佢呃人㗎，佢絕對仲有啲隱瞞緊我哋嘅，冇可能嘅。姐姐，我想問一下你係咪想做董事長啊？你知唔知董事長係咩意思啊？即係一個老細咧，佢喺公司就係老闆，係總經理；董事長咧就係佢老婆。你係咪想做呢個董事長啊？係啊，我想去求助小燕姐姐，係因為我想留喺呢度，我冇咩隱瞞㗎，我只係想留喺度，方便我照顧啲女啫嘛。好假啊！好閪假，好閪傻，好閪假。我同你講，你要留喺呢度，你唔舒，你個女唔舒服，又要人哋個老公喺呢度陪，喺你屋企陪成晚，你講出嚟啊！呢其實姐姐，其實姐姐，我同你講，你要麼咧你就想上位，但係你唔夠段位；要麼咧你就覺得咧你自己係點樣咧？你自己係賴實咗人哋呢頭家，賴實咗你覺得你老公因為咁樣去瓜釘咗，你要賴死。小燕姐姐佢想做董事長啊，佢但係我都想做啊，姐姐。又唔想認啊，又想即係就叫做又什麼樣，又想立牌坊嘅呢種啊，然之後咧用呢件事情作為佢約呢個男人嘅遮羞布啊，姐姐遮羞布啊。可能呢個男人應該唔會咁鈍嘅，勾得到俾呢個姐姐勾得到嘅。唔係啊，白食唔食嘅咩？啲男人就係咁啫嘛。都唔係㗎。如果我咁有錢嘅，我唔會揾個咁樣嘅貨色咯。老實講咯。你覺得佢啲貨色咩咩？你有一種可能性就係佢兩個根本就已經喺埋一齊，俾佢老公知道佢老公一谷氣，跟住心緊，唔排除呢姐姐，你平時講嘢係咪咁樣講嘢㗎？絕對唔排除呢種可能性。好似發花癲咁樣。係啦。我哋係清白㗎，我哋冇清白喺你屋企瞓覺，傻嘅你都。姐姐，我同你講，如果你想做綠茶嘅，你唔好做得咁惡心啊！我話俾你知啊，如果唔係嘅話，我即刻攞對鞋嚟車鳩你，車到你曲街敗行㗎。你好似啱啱個姐姐，人哋就認錯啦。我同你講，綠茶唔係咁綠化㗎，屌啦！真係我聽到你把聲音，我真係頂唔順啊！我真係正常咁樣講嘅，點解呢又講係綠茶聲啫？你唔係啊，你呢個綠茶聲啊，我同你講啊，係男人見到都會攞嘢車，我話俾你知，唔好女人啊，我話俾你知。如果呢個男人見到都係假嘅，你個男人都盲咗嘅啫。問題講翻你啱先嗰個問題，你個女唔舒服，點解要人哋車啊？依家冇滴滴打咩？想當年十幾年前，我生2個細路。佢老豆去咗出差，我任何人都冇通知我生仔，我都係一個咧就開車自己去生嘅，一個咧就打的機過去生嘅。依家咁方便，你點解為咗個10零20蚊叫人哋去接送咧？
打的都要使錢嘅，幫下我哋都係應該嘅，係嘛 OK， 我就當你係幫下你按揭，我就問你啦。咁點解你馬係要人哋嘅老公留喺度幫你手咧？咁佢害咗我冇老公喎，我唔應該咩？我同你咁講你唔應，你真係嘅，你要麼佢做你老公，你要麼咧你就屈呢個男人嘅，我同你講，要麼你就屈呢個男人嘅愧疚嘅，但你自己上位又上唔到。佢段位太低啦。唔係，我同你講我都唔制啊！我同你講啊，俾我都唔制啊，姐姐。唔係小圓姐姐，你錯啦！呢個女人段位好高，我同你講，佢絕對高個同呢位啊個男，佢絕對同呢個男嘅之前肯定有嘢俾佢老公知道，佢老公因為呢件事而心緊嘅。你叫呢個你叫佢老婆今晚上嚟啊！叫佢老婆。佢話絕對唔係而家開始嘅，冇可能嘅。邊個男人咁傻嘅啫？啊，所以咪留低個男人喺度陪佢咯，隻西唔舒服啊！你可以叫呢個男嘅，唔係你叫呢個你叫佢太太上嚟啊！你自己約，如果約唔到嘅，費事見啊！我冇啊，我哋係清白嘅，點解你哋要講得咁樣啫？你因為我哋係成年人，我哋都係冇可能30-40歲以上嘅人，做咗就唔怕認。阿姐姐，你唔好去阻鳩住我賣嘢。我而家問你，你今晚約佢上嚟。你哋絕對唔係今時今日喺埋一齊嘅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你就狗上下坑啊！屌嗱聲咁樣嘅綠茶，你都俾人哋嗒得杯落嘅，我真係漲埋牆，漲咗我自己。我覺得係啦，小圓姐，我哋一齊去撞啦！屌佢都得嘅，我唔得嘅喎，唔制。我真係噶，我即刻走去漲個麵包，漲到我自己頭破血流，漲豆腐，我即刻。咁耐，我加咗成幾蚊雞上嚟，我就覺得你啲講嘢都唔符合邏輯嘅。我即刻走去漲豆腐，漲到我自己頭破血流。我從此之後，我直對我唔做女仔，我直情做女人。你當我哋所有人都係傻西啊！我冇可能嘅，都唔符合邏輯。人哋個老婆就嚟生嘅，都可以喺你屋企留一晚。我話佢害死咗我老公，佢幫你唔好攞呢你個藉口。姓乜嘢㗎？咁佢係我女唔舒服，係佢自己內疚，係幫我嘅啫嘛，又唔係我你個女唔舒服，你唔通知佢，佢知道咩？真係好閪搞笑嘅啫！你個女唔舒服，你唔通知佢，佢會知道嘛？真係日日唔係有可能㗎。第一咪，佢哋日日喺埋一齊咪知咯。倒數第一咪邊個嚟㗎？佢日日喺埋一齊咪知咯。乜嘢啊？個男人應該唔會咁低段位嘅。如果係咁樣，我醬豆腐喎。我同你講，我都着啊！走啦，一齊去醬豆腐。黐線嘅，唔符合邏輯嘅。憑咩你個女唔舒服，人哋個老公喺屋企，人哋個老婆就嚟騷啦，都仲喺屋企照顧一晚黑，仲要關機喎。醬豆腐啊，醬豆腐啊，姐姐，醬豆腐啊，一齊去。故事，一係咧就假故事，一係咧佢就冇講真話。你唔好當我哋你叫佢嘅老公上嚟，咪你叫佢老婆上嚟啦。呢個姐姐絕對唔係今時今日先喺埋一齊噶啦，咁我係通知佢，當時我都即係唔知點算好嘛。你今年貴庚啊？唔知點算好。我又想講翻啱先嗰句話，你都食咗好多年飯噶啦，係嘛？打的唔識話。唔使講啦，唔使講打唔打得啦，要麼咧就想發達嘅，要麼咧就想上位嘅。佢係成日都話人哋害咗佢個老公啊嘛，咁係咪想佢做翻你老公，你嚟做董事長？你想唔想佢做你老公？你話俾我知。因為佢一開始就講啦，呢個男人好。我而家問你啊，你想唔想人哋做你老公啊？唔想啊，唔想咪走咯，人哋老話你走，你咪走咯。咁簡單嘅，咁係簡單嘅嘢都要上嚟講咁鬼死耐。咁你而家老婆唔俾你喺度做，你咪走咯。你都唔想去做，係咁先啊，姐姐，係咁先啊，唔係講笑嘅。你要麼你就今晚約人哋上嚟，或者約個哥哥上嚟，可以傾。咁我叫佢老婆上嚟咯，全部約上嚟，全部約上嚟，係全部約上嚟，絕對唔係第一次喺埋一齊嘅，你哋兩個。全部約上嚟，我相信個男人絕對唔會睇啱你嘅。如果唔係我撞豆腐佢，我睇先。我都撞豆腐。唔係啊，小燕姐姐，有陣時有啲女人好識扮弱，然之後等個男人展示佢嘅英雄魅力。弱都唔會弱到咁樣㗎，好似燉閪咁樣，仲學人哋上位。誒，你唔好話呢啲先叫做高段位啊，傻！你知而家我撚出線嘅，係男人聽到啊，我都攞鞋嚟掟啦。唔係㗎，有啲真正嘅獵手係以獵物嘅形式出現嘅，呢啲先叫高手啊！唔係嘅，呢啲叫高手。你覺得佢燉啊？佢而家覺得我哋先係燉啊，傻嘅。佢當我哋係燉西啊！快落去啊！我唔係啊，姐姐，今晚見啊！好啦，咁我今晚嗌佢老婆上嚟啊，帶埋佢老公。整首歌俾你聽聽，有咩歌啊？